點解你食到下排都有㗎 ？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個 vlog。咁今日呢條片咧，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咧喺英國養一隻貓每個月嘅支出咧係大概幾多？咁希望呢條片咧可以俾到一啲養貓嘅新手啦，尤其是喺英國嘅你哋咧有少少嘅參考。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咁毛毛咧，我哋養咗佢大概8-9個月左右，咁佢都係喺英國度領養翻嚟，咁所以基本上佢嘅所有用品咧都係喺英國本土都可以買到嘅。咁我知道咧有唔同嘅主人啦，都有唔同嘅養貓方法，其實都係因貓而異。我都有做少少嘅記錄，大概都會記錄低每個月咧毛毛有啲乜嘢支出啊。咁我哋咧就由貓糧開始講起啦。咁毛毛咧而家係10個月大，係一個十分之需要食嘢同埋發育嘅小朋友，所以咧佢一日咧係食4餐咁多嘅，佢係食2餐罐同埋2餐乾糧。咁罐嚟講咧，我諗由佢嚟到我哋屋企冇耐，已經開始係食呢個 Untamed 呢個牌子啊。咁佢有魚，跟住又有雞啦咁樣。我都有做過一啲 research 啦，咁發現咧其實佢都係100% 嘅肉啦，唔會有好多嘅添加劑。咁我見到咧呢個牌子咧喺連登嘅貓糧資料庫咧係並未有睇翻佢嗰啲 ingredient 啊，睇翻佢 backend 所有 website 嗰啲咧，其實我都覺得係可取嘅一個貓糧，同埋佢食完都肥肥白白，冇乜特別問題，係咪啊？唯一一樣咧就係佢每個罐咧得70 gram， 開俾大家睇下，哇！唔對焦啊，佢咧係得70 gram， 咁所以對於每餐貨佢嚟講咧，其實真係啱啱好，甚至係有啲少。但係咧，佢入面嘅 content，so far 喺我哋試過唔同嘅罐入面，佢係做得係幾新鮮，同埋係真係可以人食嘅東西啊！因為咧，我哋之前咧都有試過其他唔同嘅，試過 Catkin， 但係我覺得 Catkin 佢個 QC 咧做得麻麻地，同埋佢一定咧要雪入雪櫃，而且咧毛毛食完之後咧係會有黑下巴，可能係因為佢長毛咧，咁係咁揩晒啲肉嗰啲油，所以佢食完2個禮拜之後，我都冇再續落去，咁都係繼續食 Untamed 呢個。其實佢每一桶咧係有7罐，咁一桶咧就足夠1個禮拜嘅1餐。我係訂 subscription 嘅，咁所以佢每28日咧，佢就會寄56罐過嚟俾我。佢可以上網去到 check 翻，例如你嘅寵物咧嘅進食嘅 frequency 係幾多啦，咁而去選擇佢有唔同嘅 plan 嘅，咁就圍翻開大概1罐就1磅左右。基本上佢每一個罐都清得超級之無敵快嘅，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牌子。好搞笑，可能因為咧我放咗好多嘢食喺側邊，所以我身邊唔走，哈哈。跟住講開貓糧，咁我哋就講埋乾糧咧，佢係食2款嘅依排呢隻。咁就係 Purata Pro Plan 嘅幼貓乾糧。咁我呢包咧就係3kg，咧係喺 Pet at Home 度訂，尤其是裝佢個 plan 再加 Click and Collect 咧係有10% off，所以我呢一包咧係21個9毫半，根據佢嘅消耗量都可以食到3個月左右。我上一個 bills 扣嘅錢，咁大概圍翻每個月可能7磅左右，同埋我都覺得食得幾好。但佢就嚟要轉啦，因為佢已經就嚟1歲啦。咁與此同時，點解話佢食2款糧咧？係因為佢會再食埋呢一隻 Wellness Core 嘅呢一隻幼貓糧。咁你見到咧呢一個 size 咧係好細包，因為呢包咧係300 gram 嘅啫。我就係逐包細包咁樣買，我喺 Amazon 度買。咁每一次佢嘅糧咧就咁樣2溝，咁 so far 咧咁樣2溝咧佢都冇任何嘅便便問題。咁點解咧唯有想食？咁因為咧佢係有益生菌同埋有 hairball control， 咁尤其是係幫助佢可以排翻啲貓毛出嚟，所以我都幾推介大家可以試下呢一隻。咁講起佢嘅糧食，不得不提就係佢嘅零食。咁其實毛毛唔係一個成日食零食嘅人，或者係我哋唔係成日俾零食去食。但我想分享一個好蠢嘅事情，就係噔噔，點解會出現咁大盒嘅零食呢？係因為佢啱啱嚟到我哋屋企嘅時候呢，咁我就上 Amazon 就喺度揾有啲咩零食，咁呢，我就見到有呢一個，咁基本上超市啊嗰啲全部都會見到佢噶啦。跟住我冇睇價錢啊，我一撳佢嚟到我屋企，真係咁大盒啦，係真係人哋貨裝嗰種零食啦，入邊呢係足足有12包，就係有12包呢一個 size 嘅糧。我呢一個呢，啱啱養嘅時候買嘅，落單呢係9磅99，但係講緊我手頭上呢一包仲係第一包，係食咗勁耐都未食完，但係講緊都幾抵啊！我養咗8個幾9個月，除咗呢個零食之外，都冇買過
其他任何零食，所以我都唔知可唔可以繼續每月嘅支出，因為佢計翻其實我每個月1磅，即係1磅一包，但係一個月係食唔晒嘅，我依包係食咗9個月。呢10包我真係唔知點樣可以處理佢。OK， 咁我哋講完零食之後，第二樣貓貓每一日都會消耗嘅東西就係貓砂。佢嘅貓砂呢，我係用 Cadit 嗰一隻貓砂，用雲呢拿味。本身佢好細個嘅時候呢係用礦砂，但我發現呢係令到成間屋好多粉塵。咁後尾朋友介紹之下呢，就轉咗呢個係豌豆殼，亦都好容易冧到嘅一個貓砂。因為呢我已經用晒，所以我手頭上係一個包裝盒都沒有，咁我只能夠憑空講。官方價呢係16磅，我係喺 Pet 隻 Home 度買嘅。Pet 隻 Home 嘅價錢呢係14磅99，佢有埋 subscription 啊嗰啲就會平少少啦，有10% 咯。咁但係呢，佢對上一次買貓砂就係我 Black Friday 嘅時候買嘅，嗰陣呢佢係做緊網上嘅優惠價呢，係一盒只需要10磅嘅啫。咁我嗰陣呢係買咗一次過買咗3盒，咁再 apply 埋嗰啲 voucher，埋單嘅時候3盒貓砂呢只需要27磅。咁我係12月嘅時候買啦，so far 用到今個月得翻最後半包，咁就用咗大概5個月。咁其實圍翻咧每個月嘅貓砂 around 5磅4左右一個月。但係我跟翻佢嘅官方價咧14磅99，咁我 take 嘅就係15磅啦。咁15磅佢可以用到60日。大概2個月左右咧，就係7磅半一個月。咁但係都要好視乎貓貓嘅性格同埋貓砂盤有幾大嘅。因為咧，毛毛嚟講咧，佢係一隻比較大型嘅貓，佢嘅貓砂盤咧都係比較大。咁所以咧，其實佢一包貓砂咧係冇官方講到可以用到30日，但係佢可能個半月左右咧，其實佢就要開一盒新嘅貓砂。同埋咧，因為佢 crumb 得幾勁，所以佢有時咧好大嚿嘅時候，嗰個咧佢都好幾多貓砂，佢會甩晒出嚟。我成日都。我覺得有部分嘅貓砂係俾佢甩晒出嚟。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貓砂都真係幾好用。有人話咧係可以沖廁所嘅，但我係唔夠膽沖廁所，因為我都係覺得會濕。但係呢隻貓砂係真係幾好用。如果喺香港咧用開豆腐砂嘅大家，想揾一個英國嘅替代，都幾推介呢一個。講開貓砂咧，不得不提就係貓屎袋啊！咁我就係用呢一隻貓屎袋，因為咧佢嘅貓砂盤咧放喺垃圾桶隔離，好似佢有屎嘅時候咧，咁我都會開一個呢啲膠袋抌晒佢啲屎落去，咁啊一日開1個左右。咁點解我會用貓屎袋咧？係因為隔味啊，雖然綁住一袋袋放喺個垃圾桶入邊都會頗臭。佢就5磅9，有140個，咁就平均一個咧係4p。咁其實咧係有好多選擇嘅網上，我喺 Amazon 度買啦，我覺得可以接受，即係佢係可以生物溶解，咁所以唔算話好唔環保啦。同埋佢幾實淨，裝好多貓砂入去，好多屎入去咧，佢都唔會穿。同埋佢個 size 係真係啱啱好，唔會好大，唔會好細個，真係好啱啱好嘅 size 去裝晒所有嘢，之餘打到個結兒，你唔會揩到隻手好污糟。呢個都幾推介呢個。講完一啲日常嘅消耗品之後呢，就嚟到一啲唔多常用醫療支出選項。其實我每個月呢係有幫佢交緊呢個 health plan。咁呢個 health plan 呢，我係喺 Pet 隻 Home 度 join，但係並唔係所有嘅 clinic 咧都有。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翻，揾翻最適合你貓貓嘅一個 health plan。health plan 呢就唔等同於保險呢。其實上網呢有好多公司呢都有做嘅，有啲私營啦，有啲係跟診所嘅，因唔同嘅 surgery 去決定幾錢。咁我呢間呢，佢淨係做 complete care 啦，咁就係 for 所有唔同 size、所有唔同歲數嘅貓。咧係 direct debit 每個月15磅99，一開頭呢，有個 joining fee 嘅手續費呢就30磅，但係俾一次嘅啫。Health plan 咧最主要其實係 for 尤其是 for 幼貓啊，佢每個月俾一嚿錢咧，其實佢可以涵蓋到頗多嘅嘢。咁佢就係包每年度嘅一啲打針啦、一啲 booster 啦，咁亦都包埋免費嘅身體檢查啦，都包埋佢嘅驅蟲藥啊，咁亦都會有 additional 嘅 consultation 啦、放蟲啦、剪指甲啊，呢啲都係免費啦。同埋咧每年度嘅驗尿啦、247嘅 care line 啦，咁就有啲咩事可以打去俾獸醫問啦。大概我哋交咗，因為我搬到過嚟 Manchester 嘅時候，我先 register，咁可能交咗大概半年左右。途中我哋用過啲乜嘢 service 咧，就係佢嘅絕育同埋晶片啦，90磅、100磅左右嘅啫，都係。同埋打針嗰啲咧，全部都唔使錢。咁第二樣最經常用嘅 service 咧，就係佢啲杜蟲藥。貓貓而家咧係用緊呢兩個，一個咧係3個月到一次，呢個就1個月一次。咁呢兩個咧都係擠喺條頸度。我都有
有問過獸醫就話啊，佢需唔需要食藥咧，即係 intake 一啲藥咧咁，佢都話唔使嘅，因為佢係一個室內嘅貓啦，呢個配搭嚟講咧已經好足夠㗎啦。我係 register 咗係 Vet for Pets 啦，咁基本上咧，我行入去同佢講食晒啦喎啲藥，咁佢都會即時開到俾我，跟住就唔使錢就可以攞走㗎啦。同埋佢都會定時定候咧 send message 提我，就話啊你夠鐘要去配藥啦咁樣。咁我仲放咗啲咩喺呢個 category 入面咧？第一咧就係佢嘅濕紙巾啊。我相信咧濕紙巾咧都係居家必備嘅東西嚟。我係上年9月嘅時候買，咁佢就係7磅半一大 pack，咁就100張。So far 我用到而家咧都仲有嘅，圍翻開其實我諗都係1個月1磅左右。同埋咧我都幾推薦呢隻濕紙巾，因為佢攞到出嚟佢好厚啦，好大張之餘咧佢係唔易乾嘅。你知有時貓貓或者寵物咧，佢唔會俾你一次過就可以清得晒佢需要清理嘅部分啦。咁所以佢張紙巾可能我抹完放一陣，放半個鐘1個鐘，佢都係唔會乾嘅咯，所以我都覺得幾好，幾推介大家可以買呢一個，都幾抵用。Next， 我望住屙緊屎，跟住佢冇買屎，跟住佢就彈走咗啦。跟住之後咧，我都幾推介呢一個潔牙粉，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啱埋晒。佢呢個咧係天然嘅海藻成分，去幫佢哋預防所有關於牙齒嘅問題，同埋預防口氣。佢度寫咧，貓貓每一日咧就1羹仔就 OK，咁大概咧可以食到4個月。咁我係去每晚個晚餐嘅嗰個罐罐咧，我就會滲1殼仔落去俾佢。Pet Home 啊、Amazon 嗰啲都基本上有得買噶啦。佢一罐咧係12磅半啦，咁可以用到4個月，平均每個月咧係3磅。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排毛膏。呢個排毛膏呢，我係12月嘅時候買嘅呢一支，咁佢嗰陣呢就唔係成日食，變咗呢而家呢1-2個月呢，因為佢換毛期咧，大概而家每日食一次，咁佢都就快冇晒啦呢一支。呢支呢就7磅99，佢呢度呢係講話佢個量呢係可以食1個月嘅啫，咁我呢個係唔作準。咁 so far 呢，佢嘔毛嘅情況呢係少咗，亦都見到佢啲毛係隨住佢啲便便呢出翻嚟。但係我嚟緊呢都會試埋排毛粉啦，睇下邊一樣對佢係好啲，因為話晒佢啲膏狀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油脂啊，或者唔同嘅 chemical 去 form 佢嗰個膏啊，所以我都仲睇緊。但係如果揾緊排毛膏嘅大家，我都係 Amazon 度買嘅啫，就係咁樣啦。咁呢，我每個月養貓嘅支出呢，大概就係咁多。養貓咧係一個長期嘅 commitment 嚟嘅，所以大家都一定要好好地衡量究竟自己嘅經濟能力啦，可唔可以足以每個月啦，甚至以年計咁樣去 provide 到呢一堆嘅支出俾佢去維持佢嘅生活所需。咁除咗呢啲之外咧，亦都冇忘記佢可能將來會有任何嘅醫療費用啊等等咧，其實嗰度都需要一筆嘅資金。咁所以養貓咧並唔係玩玩下，係需要好長期嘅 commitment。咁所以咧一定要好好衡量自己嘅經濟能力先好決定養一個寵物，因為畢竟佢都係一個生命嚟。知道嗎？咁我哋呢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如果想知更加多關於英國養貓嘅事情啦，又或者關於我其他一啲英國生活嘅分享，都想了解多啲，歡迎可以喺樓下 comment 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唔記得咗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啊，好快就會有下一條片出噶啦，拜拜。